過去。祝媽咪生日快樂，係咪年年有餘？祝你賺大錢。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。我嚟試啦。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。媽咪許過願啦，要你早啲揾翻個女朋友。玩翻都冇法生仔啊！揾翻個女朋友咧。最起碼咁佢炒都冇所謂啦，你炒到廣東本地都有可能啦。如果不曾遇见，生活多平淡。有了你的世界，真情才体现。一种感觉越过那万水和千山，用心守护着。今天生日啊，吃个生日蛋糕。从此多了温暖，多了份浪漫，相互多了了。儿子买的蛋糕，好甜哦。我们两母子在边吃蛋糕边聊，我叫他做我的粉丝，他说我不想做你的粉丝。他还教我怎么做自媒體拍視頻，即係咩都要展示俾人睇。呢個你單電視你因為你做嘅話演㗎呢個。哦，即係炒都係中意嗰啲新奇嗰啲嘢啫嘛。炒台又要拍啲出嚟俾人睇睇係嘛？如果你中意睇一個電視劇係咪？係嘛？你唔中意呢個咩古裝風，你中意現代風嗰啲？睇得多都厭啊係嘛？你要換過嘛？好，聽你嘅建議。有啲嘢，得變通得唔得單自己各下一個地方。OK， 炒菜又要發啲俾人睇。係啊。買嘢我又要發。哇！不如你做媽咪嘅助理啊！唉，你自己搞掂都好似有啲嘢。活了40多年，才過了加起來應該有10個生日吧。今年過得最有意義的，也很感動。我的兒子終於長大了，為我着想了，他可以跟我暢談人生了，也教我怎麼做人了。他說不能太省，錢沒了可以再賺回來，但是時間沒了就已經賺不回來了，重回不到過去了。他叫我要珍惜每一天，過好每一天，開開心心的。留埋呢啲嚟做後路嗰啲。哦。做人就要咁哦。做人要係嘛？你咩都留呢啲知道吧？又要用又要係嘛？留住。又要食啲係咪？冇咁慳係咪？你錢可以賺翻嚟，你嗰啲時間賺唔翻嚟㗎，對吧？錢可以賺翻嚟，但係時間就賺唔翻嚟啦。係啊，有時個時間賺唔翻嚟㗎。好，我仔講得幾有道理。嚟食啊！快啲食埋佢。慢慢嚟有啲嘢交唔到係咪？你交就更加攞唔到嘢，知道吧？即係越急越死。係啊。好，慢慢嚟，要多啲心機放落去自媒體嗰度呵，去研究點樣學習拍好嗰啲視頻係咪？好，我聽你嘅。